OK，好嗱，咁咧今日咧我就係歡迎大家嚟到呢一個嘅照顧者嘅嗰個嘅自我護理嘅講座啦。咁今日咧其實咧我就預備咗咧一啲嘅資料咧同大家嚟分享下，就係關於咧點樣咧作為一個照顧者咧點樣去好好照顧自己啦，點樣去幫自己咧去辨識一啲嘅壓力徵兆喎。同埋咧，點樣咧去幫自己咧去減低呢一啲嘅身心透支身心透支咧，換句説話講咧，即係話咧好多時我哋好攰啊，都唔知咁變咗好似咧好透支啦咁樣咁有啲咩方法可以減低嗰個身心透支，讓自己唔好過勞咧咁第三咧，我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咧一啲實用嘅自我關懷策略喎有啲乜嘢可以做咧，讓大家咧可以咧幫自己咧去減低嗰個嘅即係壓力之餘啦，又可以咧好好照顧自己嘅喎咁咧喺大家即係聽到我咁樣去分享嘅同時咧，如果大家係有問題嘅話咧，可以先寫低啦咁盡量咧，我都希望咧喺我去即係去講呢個題目嘅時候咧，請大家都閂咗個咪同埋咧，如果你哋係發覺咧聽得唔清楚嘅時候咧，可以舉手讓我哋嘅同事知道咁我可以調整一下個音量唔該晒大家。好，咁第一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啦，了解一下咧，其實照顧者咧嘅壓力咧係乜嘢嘢喎？咁我諗咧，大家咧其實咧都會好清楚知道啦即係乜嘢係壓力啦，係咪其實呢個壓力來源咧就係即係喺我哋咧平時咧應對唔同嘅挑戰嘅時候啦困難嘅時候啦，其實咧我哋都會咧係遇到壓力㗎喎，所以咧每人都有壓力，你有壓力，我有壓力咁其實咧我哋對於壓力咧嗰個嘅反應會係點樣咧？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喺我哋面對壓力嘅時候咧，我哋咧喺無論係生理啦、心理、行為同埋社交方面咧，都會有啲反應㗎喎咁一陣間咧，當黃姑娘我咧去講一啲即係多啲嘅徵兆嘅時候咧，咁你會清楚一啲究竟自己係咪真係有相當嘅壓力咧咁嘅樣咁其實咧，值得知道嘅咧就係咧，其實咧適度嘅壓力咧，可以推動我哋個人成長嘅即係你可以想象就係話，如果我嚟嚟去去每日都係一樣嘅咁可能我都係即係同一條鹹魚冇乜分別啦，係咪啊？但係如果我哋咧係有壓力嘅時候咧，可以幫我哋咧推動一啲嘅成長讓我哋嘅進步咁但係咧相反過多嘅壓力咧係會讓到我哋咧對身體咧有啲咩即係嘅不良影響咁不良影響咧，我而家會講一講係包括啲乜嘢喎？嗱，咁喺呢度咧，我預備咗即係一啲嘅圖片啦，咁讓大家咧係即係睇得到咧，清楚明白咧，原來壓力過大咧對我哋嘅身體咧影響咧都唔細㗎嗱，咁我喺左手邊開始分享先啦嗱，咁其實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咧，就係話當你嗰個壓力好大嘅時候咧，會唔會即係都係覺得頭都大埋或者係咧即係頭痛頭暈諗唔到嘢集中唔到咁嗱，咁呢啲都係一啲壓力過大咧，對於我哋嗰個頭腦咧嗰個嘅影響喎咁另外啦，第二個影響咧係好即係明顯嘅，就係話咧，唔知大家有冇試過當你好大壓力嘅時候咧，會係覺得自己個心跳得好快或者係咧我覺得咧，即係或者唔係覺得係直頭覺得個血壓咧真係好高，係咪量咗個血啦，哇爆燈啦，150、160啦咁咁可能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壓力過大咧，俾到我哋嗰個心血管個嘅一個負擔或者係一個負面反應咁呢個值得留意因為嗰個嘅腦同埋個心都係我哋即係身體主要嘅器官啦咁所以就唔好俾自己太大壓力咁另外咧第三啦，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咧，就係話咧壓力大嗰排咧唞啖氣都好辛苦嘅，好難嘅，係咪啊？咁可能即係呢一個咧，其實對於我哋嗰個嘅肺咧都係有啲嘅即係影響咁變咗我哋嘅唞氣嘅時候咧，都會覺得咧吸啖氣咧都好似心口有嘢壓住咁樣咁呢個都係壓力過大有機會俾我哋身體嘅一啲嘅反應啦另外啦嗰個壓力過大咧，都有機會讓到我哋咧個消化系統同埋嗰個嘅腸胃咧都會有啲唔舒服喎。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咧？
壓力大嗰排咧會食唔落嘢食唔落嘢，或者甚至乎係肚屙啊、胃痛嗱，呢啲都係一啲嘅壓力過大咧，讓到我哋身體咧一啲腸胃帶俾我哋嘅一啲唔舒服啦。咁另外啦，嗰個嘅對於我哋嗰個嘅肌肉咧，原來都有影響㗎咁有陣時我自己啦，壓力大嗰排或者好攰嗰排咧，過勞嗰排咧，都會覺得哎呀腰酸背痛啊、頸緊膊痛啊，呢啲都係一啲嘅身體嗰個嘅肌肉咧緊張咁呢個都係一啲嘅壓力帶俾我哋嘅一啲嘅影響啦。咁接住落嚟咧，我想講一講咧，就係話嗰個皮膚啦。可能你會好好奇點解壓力對於我哋個皮膚有影響有關係咁咁原來咧，我聽到唔少嘅老友記講或者朋友仔講咧，就係話咧，其實咧壓力咧都會讓我哋咧個皮膚咧會有濕疹問題或者係都會係有痕癢㗎喎嗱。咁意思就係話咧，可能有陣時自己本身已經係有濕疹或者係有皮膚嗰個嘅即係痕癢嘅問題㗎啦咁但係咧，當你有壓力嘅時候咧，係會更加容易咧觸發到嗰啲嘅問題產生㗎喎，或者讓到而家本身有嘅嗰個嘅皮膚問題咧係更加嚴重一啲咁呢個都係壓力對於我哋嗰個皮膚嘅影響啦。咁另外啦，其實咧壓力咧都會讓到我哋咧係嗰個嘅免疫系統咧都會受到影響㗎喎咁唔知大家即係都嗰個免疫系統係點樣啦？咁但係好多時咧，我會聽到有人講咧，就係話咧壓力咧讓到我哋咧可能咧有兩個情況。第一個情況咧就係咧老虎打得死幾隻另一個極端嘅情況咧就係話咧成日病即係好似冇晒抵抗力咁樣咁呢個都係即係壓力咧帶俾我哋嘅身體嘅一個嘅免疫系統嘅反應啦咁另外啦，生育系統啦其實咧我都即係估咧，大家可能都會即係知道如果壓力大嗰排咧，可能咧真係咧嗰個嘅生育咧可能係差啲嘅，係咪即係我聽到有唔少個案就係話咧原來咧壓力嗰排咧，哇男又好攰或者女又好忙嗰排咧，其實咧可能佢哋嗰個嘅性生活咧，可能都會受到影響，都唔定另外咧就係咧嗰個壓力咧，都會讓到我哋咧經常會好攰啦，好疲勞啦，係咪做咩都提唔起勁啦。雖然好多嘢等住做，但係咧總係覺得咧自己好攰啦，咩都唔想做啦對於我哋咧嗰個情緒咧，其實都有好大嘅影響啦咁我一陣間會再講多啲，就係話嗰個壓力對於我哋嗰個情緒有啲咩嘅影響好，咁我哋咧其實咧都想分享一下咧，就係話點解照顧者會係咁大壓力咧咁其實咧即係照顧者咧，我哋咧有好多唔同嘅工作㗎，同埋角色㗎咁我諗其實即係你得參加嘅，可能你都係身邊或者家人咧係需要你去照顧咁其實咧我諗咧呢度咧好多都係即係都講中咗大家嗰個嘅日常起居咁或者我都分享少少我知道㗎啦，就係話咧其實咧照顧者咧喺嗰個日常起居方面咧，需要照顧嗰個嘅被照顧者啦，係咪因為被照顧者佢身體或者係佢情緒有啲嘅事情係需要佢即係需要照顧者去照顧嘅，係咪咁變咗咧，可能佢哋唔能夠自理，或者嗰個自理能力咧係比較差啲咁變咗咧，其實我哋作為照顧者咧，我哋要幫助佢哋起居啦，唔單止係家務啦、煮飯啦個人護理啦，可能沖涼啦呢啲都係要去照顧者去負責啦。咁另外啦，其實咧安排預約嗱，你唔好睇小安排預約其實咧好多時咧，我聽到好多個案咧，就係話咧安排預約唔係咁容易噶我自己本身喺香港嚟嘅，所以咧其實咧我喺香港咧安排預約咧好簡單嘅啫，可能甚至乎唔需要嘅。我打個電話俾個姑娘話，我而家嚟啦咁，或者係我甚至乎咧我就走落去嗰個診所度話，我而家要睇醫生咁，即係排隊攞籌啦咁咁係相對簡單嘅。但係咧呢度咧，其實咧可能好多嘅醫療機構咧都唔係咁容易你可能要打電話啦，或者係上網啦去安排預約啦。咁又或者係唔係咁順利啦，要等啦，係咪或者係佢要你之後打翻俾佢啦，分分鐘要安排翻譯啦，咁又會遲咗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喺安排預約方面咧，都會有啲嘅障礙咁另外啦，接送啦，接送咧其實咧都係一個好
花時間同埋精神嘅工作同埋角色嚟㗎嚇。譬如話舉個例子，媽媽或者仔女喺三藩市住，自己喺聖荷西住，你諗下嗰個長，即係嗰個嘅距離一來一回都起碼2-3個鐘頭啊，係咪啊？咁變咗咧，其實接送咧都會帶俾我，即係一個照顧者咧一啲嘅即係身體啊或者係情緒嘅負擔啦。咁另外啦，提供情感支持啦。嗱，咁呢個係咩咧？其實咧，照顧者咧好多時咧都係需要去日日對住，或者係好多時候需要對住嗰個嘅被照顧者啦嚇。咁可能本身咧，其實咧因為嗰個嘅長期需要去照顧人嗰個嘅角色咧，其實咧都讓到自己咧會係有啲嘅過勞嚇。咁因為好多時咧被照顧者咧嗰個情緒咧可能唔係太好喎，咁變咗咧其實好多時咧被照顧者咧都要係即係去幫佢安慰佢啊，或者係咧同佢去提供一啲情感支持啊咁樣樣。咁變咗咧，其實咧呢一個嘅工作咧同埋角色咧都唔好忽視啊。咁另外啦，其實溝通橋梁啦咁呢個係咩咧？就係話好多時咧被照顧者咧，頭先我提過啦，就係佢未必能夠好好咁自理啦，係嘛？咁變咗咧，當照顧人嗰個咧，佢要去同醫療去溝通啊，去幫手去即係同保險去聯絡啊，咁呢啲其實咧都係咧擔當咗一個咧係溝通嗰個嘅角色同埋橋梁嚇。咁變咗咧，其實咧頭先我講過就係話，可能我打電話去或者我預約，可能都係要一啲嘅時間或者等翻譯咁嘅樣嚇。咁變咗咧呢啲嘅溝通橋梁咧都係變咗係嗰個照顧者去負責翻啦。最後啦，我諗到嘅就係咧嗰個嘅經濟支援啦嚇。咁我諗好多時候咧，其實照顧人嘅包括係父母啊，或者係子女啊咁樣樣咧，其實都係會俾到我哋嗰個嘅被照顧者咧一個嘅經濟嘅支援啦嚇。可能自己有工作嘅咁樣樣去幫佢哋去即係負責嗰個嘅日常起居啊等等啦，開支等等啦。好啦，嗱咁照顧者咧，其實咧經常咧會係即係面對呢啲嘅角色同埋我哋需要做呢啲嘢啦。咁自不然咧，其實咧對於我哋嘅身體、情緒同埋嗰個人際關係咧，都會係有啲嘅唔同嘅問題啦嚇。嗱，舉個例，譬如話，當我經常要去照顧人嘅時候咧，頭先都提過咧，就係話有機會會係讓到自己好攰啦，係咪啊？身體上高可能會有一個嘅持續疲倦啦。可能我因為要照顧人嘅時候咧，我可能自己我即係冇乜正餐食到可能我真係食個杯麵就算啦，或者係咧我食冇定時啦，係咪啊？即係因為即係我一來一回，可能我真係3個鐘頭冇咗啦，咁變咗即係咩時候食個飯咧？咁可能都冇時間啦咁另外啦就係話咧，可能咧嗰個嘅運動方面咧都會缺乏咗啦，係咪啊？因為你可以想像嗰個嘅即係角色係咁忙嘅時候，點樣我可以抽時間？就算我有時間，都冇心情活動啦，係咪啊？咁呢個都係一個嘅冇法運動嘅情況啦。另外啦，唔知大家會唔會都有試過咧？就係話咧，即係除咗忽略飲食之外咧，都會咧有時候咧會係食唔落嘢啦。俾時間你都食唔落啦，或者係調翻轉頭食好多嘢啦，係咪啊？即係為咗滿足我自己嗰個壓力咁我自己都試過，原來即係壓力嘅係可以讓到一個人咧係可以食好多嘢，又或者完全唔食嘢嘅。咁呢個大家要留意啦另外咧就係咧，其實咧照顧人嗰個咧，通常好多時候咧都會咧遇到一啲嘅慢性嘅腰骨痛啦。係嘛？或者係頭赤赤啦，或者係身體其他嘅唔舒服啦。咁呢啲都係因為咧嗰個嘅照顧人嗰個角色咧太過忙碌啦，變咗咧嗰個嘅身體咧都出現咗一啲咁樣嘅問題啦。咁第二咧，我想都講講咧，就係話個情緒啦。咁其實咧嗰個嘅情緒咧，即係嗰個照顧人嘅照顧者都好多時候咧會係有遇到嗰個嘅緊張嘅情況啦，係嘛？因為成日都話唔知擔心佢會唔會突然間一個電話打電話嚟要我，即係由三藩市去
碌去上司要去即係接佢去 urgent care 咧，係咪睇急診咧？又或者係咧好多時候咧一個電話打電話嚟咧，我都會即刻個心砰砰跳啊，係咪啊？即係唔知道佢會唔會係有啲乜嘢嘅意外咧咁樣樣嚇。咁呢個都係一啲即係照顧者嗰個嘅角色帶俾自己嘅一啲嘅情緒啦、緊張啊、焦慮啊、壓力咁樣樣啦嚇。咁因為嗰個嘅照顧角色係即係7乘24咁滯啦嚇，咁變咗咧，其實嗰個嘅心力咧都會有機會係心力交瘁啦嚇。咁因為嗰個攰，因為個緊張嚇、焦慮、壓力，加埋身體嗰個嘅即係咁攰嘅時候咧，好容易咧我哋嘅情緒咧都會受到影響啊嚇。好多時咧我哋咧都會變得不耐煩啦，容易猛啲啦，係咪啊？容易發脾氣啦。同埋咧，我哋咧都會咧有機會係咧冇辦法可以提得起勁啊做嘢嚇，變咗咧成日都好似咧哇好悶蛋啊喺屋企嚇。另外就係咧有時候咧會係覺得咧係好無助，好似冇人幫到自己咁，係咪啊嚇？好多時候我都聽到有啲好多嘅個案咧，就係話雖然可能係一家人係有好多兄弟姊妹嘅，但係總係咧硬係咧就係得自己一個啊。係最能夠咧去幫到父母嘅。咁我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咁嘅經驗嚇。咁其實咧，往往咧，當你覺得係自己一個係處理呢啲問題嘅時候咧，好多時咧都會帶俾一啲即係自己一啲好無助嘅感覺嚇。咁另外啦，委屈、內疚、自責又係咩咧？嗱，其實咧唔知大家會唔會理解咧，就係話即係當嗰個嘅被照顧者。佢覺得你照顧得佢唔好嘅時候，你會有啲咩感受咧？嚇，舉個例，譬如話係我明明已經係好遠揸車出去照顧佢，明明已經係煮好晒餐飯，明明已經係幫佢做咗好多呢樣嗰樣，咁但係咧，硬係佢就係唔領情，硬係咧佢就係咧覺得我做得唔夠，係咪啊？嗱，呢啲都係一啲嘅即係情況嚇，人哋對自己嘅一啲要求。咁咧，以至到咧係帶俾自己嘅一啲委屈嘅感受啦，一啲內疚同埋自責啦。咁自不然人哋講得多嘅時候，咁我就會問下自己啦，係咪我真係咁差咧？係咪我真係做得唔好咧？啊，或者係真係我係真係做得唔夠啦？咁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嘅即係情緒嘅反應啦。咁另外啦，其實咧喺照顧者需要去照顧人嘅時候咧，其實都會面臨一啲嘅人際關係同埋家庭嘅關係嘅壓力啦。咁我呢度講少少啦，就係話咧，其實咧因為經常要照顧人嘅時候咧，變咗自己咧都會係好自不然咧冇時間啦，自不然咧心情會差啲啦，耐性會低啲啦。變咗咧，嗰個嘅社交圈子咧會越嚟越縮窄嚇，咁同埋咧，自不然咧會自己咧唔係好願意咧去識太多嘅人啦，因為冇咁多精神體力啊，已經係咪啊嚇？寧願將嗰啲嘅時間體力留俾自己嘅即係最愛啦、家人啦，或者係留翻俾自己啦，變咗咧喺嗰個嘅社交方面咧就會係有影響啦。另外啦，頭先提到啦，就係話咧，即係可能嗰個被照顧者嘅，可能你嘅家人啦，咁變咗咧，其實咧佢哋咧都有同自己有唔同嘅期望啊嘛，係咪啊？嚇，有唔同嘅期望，有唔同嘅即係佢希望你咁樣做先至為之好嚇，符合佢嘅要求。但係咧，你自己覺得咧唔係嘅，你用翻你自己嗰個嘅喜好或者係習慣去做嚇，或者你認為你覺得咁樣係啱適合佢嘅嚇，咁往往咧大家嗰個嘅要求啦同埋嗰個期望唔一樣咧，咁變咗咧就會好容易會衝突啦嚇。咁另外啦，其實咧喺嗰個嘅照顧個角色其實咧裏邊都會帶俾家庭一啲嘅唔同嘅責任啦。係嘛？嗱，可能頭先我提過就係話，可能你個家人唔係得你一個嘅，可能係有弟兄即係姊妹嘅嚇咁。咁但係咧，可能你會需要同自己嘅兄弟姊妹咧，需要去傾下啦。究竟我見到有啲個案就係話，嘿，我今日咧就負責禮拜1、2我就負責照顧啊嘛，聽日咧禮拜3、4咧就你負責，後日咧就禮拜5、6就佢負責咁樣嚇。咁但係咧好多時咧就係話咧有意外噶嘛，係咪啊？可能我真係今個禮拜我1、2未必得嘅，
咁但係可能當我去同我嘅兄弟姊妹去傾嘅時候咧，佢哋又未必得閒，係咪啊？咁變咗嗰啲嘢邊個去做咧？咁變咗其實咧嗰啲嘅責任咧，有機會咧會係因為咁樣去分嘅時候咧，會同屋企人咧會有嗌霎啦嚇。咁呢啲都係一啲嘅即係即係有機會衝突嘅時候啦嚇。咁又或者可能係調翻轉啊嚇，可能係有兄弟姊妹嘅，但係可能係大家姐或者大哥嚇負責最多嘅。係咪啊？因為可能大家嗰個嘅兄弟姊妹嗰個嘅角色啊，都會唔一樣，係咪啊？啊，大家姐大哥就自不然係要孭重飛咁嚇，係咪啊？咁好多時嗰個嘅責任唔平均咧，就係咁樣嚟㗎啦嚇。咁另外啦，嗰個嘅照顧人咧，需要一啲嘅時間啦，係咪心情啦嚇、體力啦，咁變咗咧自己咧嗰個嘅留俾最愛嘅時候咧，自不然會少咗好多啦，係咪啊？嚇，咁我聽到唔少個案咧，就係話咧，返到屋企自己對住自己嘅至親咧，已經係冇晒即係能力啦，冇晒即係心情啦，咁變咗自不然咧，你另一半如果係體諒你嘅咧，就非常之好啦，係咪啊？但係如果唔係嘅時候咧，可能咧個嘅婚姻啦，同埋親子關係咧，都會受到影響啦。好，咁其他挑戰係咩咧？就係話咧，原來咧，除咗頭先講嗰啲嘅角色啦，除咗講嗰啲嘅身體啦，同埋情緒社交嘅挑戰之外咧，其實咧喺照顧者嗰度咧，其實都會遇到其他嘅挑戰啦嚇。例如就係話好多時候咧，而家嘅醫療系統咧都放晒上網啦，係咪啊？嚇，咁變咗咧，我唔知大家個嘅經歷係點樣啦嚇。咁我自己就已經唔年青啦嚇，咁變咗咧好多時咧，我自己咧即係都喺上網啊，或者係我去揾一啲嘅醫療系統嗰個嘅即係網站嗰度咧，其實有時咧我都真係有啲嘅卻步嘅嚇。即係舉個例子就係話，譬如話我去上一個機構一個醫療機構嘅網站。可能佢係好清楚嘅，佢有指示嘅，就係話你點擊呢一個就可以去到嗰度。咁但係硬係咧，就係咧今日見到嗰個版面咧，聽日就可能係轉咗樣㗎啦嚇。咁我唔知大家有冇咁嘅經歷啦，但係我自己咧就真係試過咁樣嚇。咁變咗咧，當好多嘢擺晒上網嘅時候咧，變咗咧對於即係一啲年長少少嘅朋友嚟講咧，其實咧都係一個挑戰嚟嘅，係咪啊？即係唔係話咁簡單話，我打個電話就得啦，或者係咧我行落去佢寫字樓辦公室就可以啦，就唔係咁樣啦嚇。咁變咗咧呢一個嘅醫療系統咧，即係擺上網嘅都係一個嘅挑戰啦嚇。咁另外啦，其實咧嗰個嘅翻譯咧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係咪啊嚇？因為唔係個個機構都係有嗰個嘅翻譯服務啦，係咪啊嚇？咁我相信在座咁多位咧都有唔同嘅語言即係嘅需要啦，係咪啊？即係可能係大家講英文嘅，大家係講廣東話嘅，或者係講台山話嘅，講嗰個嘅福建話嘅，或者係講國語嘅嚇，唔同嘅語言啦嚇，咁變咗呢個機構咧，唔一定係有嗰個嘅同事喺度當值嘅，係咪嚇？咁變咗好多時咧我去睇醫生嘅時候咧，我自不然需要翻譯啦，係咪啊？咁嗰個翻譯係咪能夠100%將我講嘅意思係能夠表達得清楚咧嚇？又或者係即係當我去個翻譯轉達呢一啲嘅資料嘅時候，係咪真係符合我想同佢講嘅嗰啲嘅説話咧？咁呢個其實都係有啲嘅即係情況係即係會引致挑戰㗎啦。咁另外啦，嗰個嘅金錢都係啦。嗱，譬如話咧，其實好多時咧，如果咧有保險咧，就真係好地地嚇。如果唔係嘅時候咧，可能真係嗰個嘅你係想去揾嗰個醫生，但係未必可以揾得到，係咪啊？可能你只能夠去選擇一啲你喺嗰個保險網內嘅醫生，係咪啊？咁如果你需要睇保險網外嘅醫生咧，可能你要係即係我哋俗稱叫做 out of pocket 啦，你要去喺荷包以外你要俾錢啦，係咪啊？即係話你可能需要使多咗錢啦嚇，去俾家人或者俾自己睇醫生啦嚇。咁呢個都係一啲嘅挑戰之一啦。
嗱，另外咧，其實咧嗰個嘅保險啦嚇，因為其實呢度嘅保險咧，其實都相當之複雜嘅，係咪啊？即係我諗大家都唔會否定啊，係咪啊？即係可能嚟咗十幾廿年，或者甚至乎廿幾30年，都仍然係仲係摸索緊、探索緊啊，唔係好知嗰個保險係點樣去做法嚇。咁呢個都係一個嘅情況啦嚇。咁另外啦，就係話咧，有機會嗰個嘅挑戰咧，亦都包括咧嗰個醫療體系嘅複雜啦，係咪啊？明明已經係好清楚指示咗係哦呢邊㗎啦，係行呢邊先啱嘅，咁但係原來唔知點解咧，就硬係咧就係揾唔到嚇。咁我自己都試過嚇，去醫院原來已經係指咗話係嗰個部門就喺嗰處，咁但係因為唔知某啲原因咧，都係即係自己又未必認得路啦，係咪啊？又或者係嗰個嘅睇錯咗啦，咁亦都係有機會係帶俾自己或者家人一啲嘅挑戰啦，係咪啊？要多啲嘅時間啦嚇。明明嗰個 appointment 可能係11點嘅，咁但係可能我要預早半個鐘頭去到啦，係咪啊？咁呢啲都係一啲嘅即係額外需要去付出嘅一啲嘅即係情況啦。咁另外啦，就係咧頭先講過，我唔重複啦，就係話咧嗰個嘅醫療體系咧係會有啲嘅即係需要去協調嘅地方啦，係咪啊？即係可能咧唔係咁簡單話，我打一個電話就可以幫手處理得晒我要處理嘅嘢啦。可能要經過阿黃姑娘，可能要經過陳姑娘，可能要經過阿蕭姑娘，先至能夠咧去幫手咧處理得晒你而家處理緊嘅一啲問題啦嚇。咁另外啦，頭先提過就係嗰個嘅語言啦，嚇咁其實咧人種咧都係有事實上係存在嘅，係咪啊？即係好多時候咧，人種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咧，其實咧有機會嗰個文化咧都會係有一啲嘅唔同嘅差異啦，係咪啊？咁啊，可能係我同一句説話，可能我聽咗或者我講係某一個意思嘅，但係原來喺佢哋嗰個國度裏邊咧，原來佢嗰個嘅聽到呢一句嘅意思咧並唔係一樣嘅喎嚇。咁呢個都係一啲當我哋去要面對醫療體制啦，或者係要去帶佢睇醫生啦，或者係去到一個新嘅醫療機構嘅時候咧，我哋都唔能夠忽視嘅一啲嘅挑戰嚟嘅嚇。咁另外啦，好多嘅未知啦，係咪啊嚇？即係唔一定話我知道晒所有嘢噶嘛，係咪啊？可能我要揾即係陳姑娘、黃姑娘、蕭姑娘，可能要即係揾好多嘅行好多冤枉路啊，有機會嚇。咁變咗我即係先至揾得到，或者甚至乎調翻轉啦，就係話咧，其實咧我都唔係好知自己呢一刻可以點啊，係嘛？因為嗰個壓力太大啦，因為太多嘢要處理啦。係咪啊？好似個雪球咁樣樣，究竟我要點樣拆？點樣開始解拆佢咧？係咪啊？即係好似有啲老鼠拉龜啊，無從入手啊，唔知點算啊！咁另外啦，年紀啦，都係一個嘅，即係有機會帶俾大家嘅挑戰上高嘅雪上加霜嘅情況啦，係咪啊？咁變咗即係體力已經係唔似以前啦，係咪啊？即係唔似係後生嘅時候咧，老虎打得死幾隻啦，係咪啊？開始就係話可能我揸個鐘頭車已經好攰啦嚇，咁變咗呢啲都係一啲嘅挑戰啦。另外啦，頭先提過社交啊，係咪啊嚇？咁可能咧，因為嗰個照顧人嗰個嘅挑戰嘅緣故咧，而咧嗰個嘅社交咧都會係縮細咗啦，同埋咧可能同身邊嘅人咧都會有啲嘅即係關係有啲緊張啦嚇。咁好啦，頭先講咗一啲嘅挑戰啦嚇，其實我哋而家都分享一下咧，點樣去幫自己啊，去減輕一個身心嘅透支啦。身心透支係啲咩咧？即係話咧，當我哋咧其實係好攰嘅時候啊，我哋過咗龍啊，我哋都唔知啊嚇。咁其實咧，我哋第一樣嘢咧，需要去幫自己去減低個身心透支嘅第一樣嘢咧，就係話你首先要覺察一下嚇。去意會一下，究竟我哋嘅身體同埋行為有啲咩反應咧？譬如話頭先提過啦，一啲嘅壓力帶俾我哋嘅身體嘅相關嘅信號啦，係咪啊？例如係頭先提過有啲頭痛啦、肚屙啦，係咪啊？會唔會係大家都感覺自己咧係因為嗰個照顧者嗰個角色而挑戰係俾到自己一啲係好疲勞嘅情況咧？會唔會咧？大家覺得咧，其實咧，我都長時間失眠咯喎，會唔會咧覺得自己咧都係已經咧係咧，哇嗰個嘅
即係肌肉好繃緊啊嚇，會唔會有啲咁嘅情況咧？或者係甚至乎即係已經係即係覺得個壓力咧係爆燈啦嚇？會唔會係即係好容易去發脾氣啊？會唔會係即係覺得最近都係自己冇咁中意去同人哋傾偈啊？或者咧自己中意病埋啊？比較即係調翻轉頭係過度控制啊，或者係唔想人嚟控制自己啊，會唔會係咁咧嚇？咁呢啲都係一啲嘅即係身體同埋行為嘅反應啦。喺嗰個高壓嘅情況之下，咁大家可能需要去覺察一下自己有冇咁嘅情況咧。第二啦，就係咧覺察一下自己個情緒反應嚇。咁頭先咧都提過一啲嘅基本嘅反應啦，就係話可能係擔心啦、焦慮啦、緊張啦、無助啦，係咪啊？或者係自殺啦呢啲啦嚇。咁其實咧去觀察下自己嚇，去辨識一下自己嗰個嘅情緒嗰個變化都好㗎嚇。咁呢個都係一個減輕自己身心透支嘅第一樣嘢要做嘅嚇。咁另一樣嘢咧就係話咧去接納自己情緒嚇。好多時咧我聽到好多人講咧就係話咧我咁樣係唔啱嘅，我有呢個嘅自責嘅情緒或者我唔開心咧係唔得嘅，唔應該嘅咁嚇。咁好多時咧我哋會係好容易咧會否定自己嘅情緒㗎嚇。咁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嚇？我之前試過就係話咧，唔準唔開心，唔準喊，或者係咧唔準逃避嚇，我唔應該咁樣樣嘅嚇，或者我係應該理論上我係應該咁樣做嘅嚇。咁我自己咧好多時咧，我以前會有好多呢啲嘅即係內在自己同自己講嘅嘢㗎嚇。咁變咗咧，其實咧都係一啲嘅我自己去否定自己情緒嘅一啲嘅即係情況嚇。咁所以咧，我鼓勵大家咧就係話咧，唔好逃避，唔好壓抑嚇，亦都唔需要去扮啊嚇，唔需要扮我冇嘢㗎嚇。其實咧，唔開心就係唔開心，無助就係無助，其實係可以嘅，係咪啊？我哋失落，我哋無助，我哋唔開心，我哋自責，我哋係緊張，我哋有壓力，其實係可以嘅嚇，唔需要去責怪自己。係，亦都唔需要話，我而家咧唔得啦，我唔開心啦，或者係我而家咧意會到我自己咧就係有壓力啦，所以咧我而家咧就繼續去衝刺，唔得，我要加油咁樣嚇。咁其實咧，我哋咧，當我哋個身心咧係發現自己開始透支嘅時候咧，我哋係要休息啊，我哋唔係要加油啊嚇。咁呢個大家要留意啦嚇。另外啦，就係話咧，可以當你發覺自己有嗰個情緒反應嘅時候咧，你可以同自己講啊，就係話咧，我而家真係咧好無助，冇人幫到自己嚇，我需要支持，係咪啊嚇？當我自己意會到自己係咁樣嘅情況之下咧，我係真係需要支持嘅，而且咧，我去揾人幫手咧係好合理嘅嚇。當你能夠咁樣去意會到自己情緒之餘，亦都係能夠咁樣去安慰自己嘅時候，肯定自己嘅時候咧，係可以咧避免到咧嗰個身心透支嗰個情況啊。咁喺呢度咧，我會有一啲嘅避免過勞嘅小貼士啦，俾大家分享一下啦。就係話咧，我頭先分享過就係話咧，去愛自己多啲嚇，就唔好話成係24/7咧，去將自己所有嘅能力啦、能量啦，或者係時間咧，俾晒一個嘅即係需要你照顧嘅人嚇，就忽略咗自己嚇。咁好多時咧，我哋咧當忽略自己，久而久之咧，就會變得咧個嘅壓力咧就會越嚟越爆煲嚇。咁到一個嘅爆煲嘅情況咧，就變咗係已經遲咗噶啦嚇。咁變咗咧，我鼓勵大家就係話咧，平時愛自己多啲嚇，去肯定自己多啲嚇，去接納自己情緒唔開心、無助、壓抑或者係覺得係好憤怒咧，係可以嘅。問題就係話，我哋點樣去幫自己去管理呢個情緒啊？點樣讓到自己能夠肯定嘅情緒，去揾方法去幫自己去表達健康地表達呢個情緒係需要嘅嚇。呢個都係一啲嘅即係避免過勞嘅 tips 之一啦。另外啦，就係話咧，唔知大家會唔會咧，好容易咧會係即係責怪自己啊嚇。
即係頭先提過就係話，我覺得自己做得唔夠我想再做多啲，或者係咧，我見到自己父母或者我見到自己仔女咧呢度唔好，未夠好，我咧應該係我自己做得唔夠，所以我再要求自己多啲咁所以咧嗰個嘅壓力咧，自不然咧會越嚟越大咁唔單止係自責啦，好多時咧人哋咧都會身邊嘅人咧都會係即係加把口嘅身邊嘅人咧都會對你有要求嘅。咁但係咧，你要自己要留意啦，究竟呢一啲嘅指責或者呢一啲嘅要求，究竟係咪合理咧？係咪符合我自己能夠做得到嘅嘢咧？咁另外啦，就係話咧，其實咧，我哋避免過勞嘅 tips 之一咧，就係話咧，唔好超人上身即係唔自己其實係有限制嘅，即係我唔能夠話因為即係我嗰個人需要我去照顧，而咧我就真係花好多時間上過去係 OK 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好多時咧，我哋需要咧就係話咧，接受自己個限制，接納人哋嗰個要求咧，同自己做到嘅嘢咧係可以有唔同嘅。係咪啊？即係唔需要下下超人上身嘅，唔需要下下話佢要我做乜，或者我就要做，我就要100%，或者我50%做得到俾佢唔需要按住自己嗰個嘅情況、能力、時間，係咪啊？資源去決定乜嘢嘢係你可以做嘅，乜嘢嘢係你做唔到嘅，啱唔啱啊？咁另外啦，就係話咧嗰個界線啦，個界線咧係需要好清楚啦，就係話咧。我哋即係需要去畫一個健康嘅界線啦，係咪啊？健康嘅界線嘅意思即係話咧，同身邊嘅人咧有一個適當嘅距離即係唔好將人哋嗰個嘅期望咧拉得太近自己當自己嗰個嘅界線越嚟越近，自己越逼越近嘅時候咧，我哋冇空間啦。變咗自己咧都會好辛苦啦。但係調翻轉頭，如果嗰個界線咧係推到好遠嘅話咧，咁其他人咧會覺得我哋咧好難親近啊，係咪啊？咁呢個嘅健康界線咧，都係俾到我哋自己咧去幫到自己點樣去避免過勞咁唔好就係話，再一次講就話唔好將人哋嗰個嘅要求或者自己對自己嘅要求推得太近啦。適當嘅時候我哋要 say no 啦，係咪啊？適當嘅時候我哋要可以話我真係做唔到啦咁樣咁另外啦就係話咧，我哋避免過勞嘅 tips 之一咧就係話去幫自己去揾下辦法啦，係咪啊？諗下辦法啦，其實唔係真係冇辦法嘅，唔係世界末日嘅，唔係冇方法嘅，唔係搞唔掂嘅，係咪啊？只不過可能而家暫時我哋未有空間，仲係揾緊，仲係探索緊一個嘅方法啫，係咪啊？咁變咗咧，其實咧可能咧嗰個嘅辦法咧係喺樹嘅，不過我哋可能要啲時間，我哋要啲嘅方法，我哋要啲人去幫我哋去指引我哋，以致我哋能夠揾到適當嘅幫手咁呢啲都係需要一啲嘅空間、一啲嘅時間、一啲嘅冷靜去幫自己咧，先至可以避免去過勞嘅。咁另外啦。呢一個咧就係話咧，鼓勵大家就係話唔好忘記我哋俾翻自己時間去讓自己咧真係咧去靜觀，幫自己咧去咧去做一啲嘅練習咧，係可以放鬆自己嘅姑勿論呢啲係一啲嘅深呼吸練習又好，或者係一啲嘅靜觀或又好，或者係冥想又好咁幫到自己咧去讓到自己咧能夠冷靜。能夠有空間，能夠好好休息咁我一陣間會講多啲，仲可以做啲乜嘢好，咁另外啦，最後啦，嗰個避免過勞嘅 tips 咧，最大嗰個嘅tips 咧就係話咧，真係如果大家需要幫手嘅時候咧，唔好猶豫啦。真係去揾人幫手啦，係咪啊？無論係你個家庭又好，或者係你嗰個嘅專業又好，或者你個社區又好，你嗰個機構又好按住你自己嗰個需要真係去揾人幫手啦。好啦，咁最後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就係話嗰個嘅實用嘅自我關懷策略啦我哋點樣可以實踐到自己能夠真係去幫到自己做一啲嘢，以至到自己能夠可以去減壓嘅咧。
咁我喺呢度咧分3個層面同大家去分享。第一個層面咧就係個身體啦，究竟我哋可以幫自己個身體做啲乜嘢嘢，以至到咧我哋能夠去實踐到自我關懷嘅咧嚇。第二咧，我會喺心靈嘅層面嚇，喺情緒方面，我哋點樣去幫自己嚇去調適讓到我哋咧能夠咧係好好去自我關懷同埋照顧咧。第三啦，就係喺支持系統方面嚇，我哋點樣去好好運用我哋身邊嘅支持網絡，以至到咧我哋能夠咧可以自我護理得到咧。咁先講一下咧嗰個嘅身體先嚇。嗱，咁我哋咧其實咧係好重要咧，就係話咧我哋先要照顧自己嘅身體嚇。照顧自己嘅身體咧係包括啲乜嘢咧？就係話咧充足嘅睡眠啦。唔止係充足嘅睡眠啦，亦都係有規律嘅睡眠啦，係咪啊？就唔好話今日咧我就7點上床，聽日咧我就11點上床，今日咧就瞓6個鐘，聽日咧就瞓10個鐘咁樣嚇，咁就呢個就唔係有規律啦，係咪啊？咁盡量咧就係俾自己咧一個咧係有規律嘅睡眠時間啦，其實都可以幫到自己咧係好好休息噶。咁另外啦，手機啦，嗱，其實咧手機咧好多時咧，我哋咧城市人咧好多時咧都只不免咧，真係咧手機成日都唔離手嚇。咁呢個要留意啦，因為好多時咧，當我哋好多時間用手機嘅時候咧，我哋會犧牲咗自己真係俾自己休息嘅時間，係咪啊？大家想象一下，如果自己能夠用手機嘅時間去同家人去聯繫，或者係同自己俾自己去休息。去行下公園又好，去出去即係活動一下又好，同朋友一齊去即係傾下偈又好嚇。咁你可以想象一下個個生活會有啲咩唔一樣咧嚇。咁變咗咧，我都鼓勵大家咧，盡量喺可以嘅情況之下少啲用手機啦。咁呢一個咧，第三咧就係話咧，個照顧身體方面咧，就係鼓勵大家多做運動啦嚇。咁如果你話黃姑娘，我真係做唔到咁多運動喎，咁嚇，咁唔緊要嘅嚇，你喐下手啊，或者係咧去伸展一下啊，嗰啲其實都係可以係運動嚟嘅，或者係你行下出邊嘅鄰舍啊，或者鄰居啊都可以㗎，係咪啊？嚇，唔一定話哇我要舉鐵，或者係唔一定係我要去即係做好多嘅大有運動先至叫運動啊嘛，係咪啊？嚇，按翻你自己個人嘅需要。按翻你個身體嗰個情況做適量嘅輕量嘅運動，咁呢個咧都係可以幫到大家，即係嗰個嘅提升嗰個身體嘅機能啦嚇。咁另外咧飲食咧都係好重要嚇，即係俾自己一個嘅均衡飲食啦，就唔好話我食好多甜嘢，或者係咧我食好多飯咁樣樣嚇。咁按住自己嗰個嘅情況，可能大家都會有高血壓啊、血糖啊、心血管啊一啲嘅腎嘅問題啊，咁變咗咧呢一個咧都真係需要咧去幫自己咧了解一下食嘢方面咧要點樣調整啦啊！咁咧希望大家咧唔好真係咧去忽略咗咧去自己做年檢啊！好多時候咧因為需要照顧人嘅緣故咧，變咗自己都會好即係容易咧去忽略咗自己啊，將自己嗰個嘅身體需要放到最後啊！咁所以咧我真係鼓勵大家咧唔好就真係話淨係顧住身邊嘅人，就忽略咗自己嗰個嘅醫療需要啦。咁另外咧鼓勵大家少啲嘅飲咖啡啦，少啲飲茶啦，係咪啊？因為個嘅咖啡因咧都可能係讓到自己咧係一個比較即係亢奮嘅狀態啦嚇，可能對於自己個休息咧都係會有影響啦嚇。咁最後咧，關於個身體嘅照顧咧，就係希望大家就係盡量少煙酒啦。跟住咧，第二個咧就係咧，我希望同大家分享嘅就係話咧，安撫自己個情緒同埋心靈嚇。嗱，咁好重要咧，就係話咧，我哋要識得去 say no 嚇。當自己發覺自己好多嘢真係要做嘅時候咧，就真係咧俾自己咧需要去停一下，係咪啊？真係識停啊，真係要識停啊咁就唔好話下下咧，好似咧真係7乘24咁樣咧，超人上身咁樣咧，就乜嘢都攬晒上身嚇。
咁另外啦，就係話咧，我鼓勵大家咧，去真係咧去做一啲嘅冥想啦，深呼吸嘅練習啦，去做一啲靜觀練習啦，去幫自己啦，去安慰自己嘅心靈啦，以至到心靈咧真係能夠得到休息嚇。咁喺呢度咧，我有一張圖咧，就係一個四方框，跟住入邊有個好似呼氣咁嘅嘢，係咩嚟咧？就係話咧一個嘅四個步驟嘅一個方形呼吸嚇，即係你而家想象一下，就係話我吸氣4秒，跟住然後屏息4秒，呼氣4秒，吸氣4秒，咁樣一個嘅方形呼吸嚇。咁呢一個咧，其實咧係相當之有效咧，幫自己咧去停。幫自己咧去意會一下自己嗰個嘅心情，同埋咧帶俾自己一個放鬆嘅情況嘅，咁大家可以試一試喎。另外咧，頭先我提過啦，就係嗰個界線啦，健康界線嚇，咁我唔重複啦嚇。跟住咧，我鼓勵大家咧就係話咧愛自己多啲啦，係咪啊嚇？咁愛自己嘅意思係乜嘢咧？就係話咧知道自己個需要啦嚇，試下去自己。就算身邊冇人去認同你，身邊冇人肯定你，但係咧你自己識得去安慰自己，自己識得去肯定自己。我今日咧其實咧花咗咁多時間我去照顧自己父母咧，我抵賺嘅，係啊，我抵想嘅，係咪啊？呢啲都係自己要幫自己肯定自己嘅一啲嘅方法啦。咁我亦都鼓勵大家咧去寫日記，將你自己係真係值得記錄嘅嘢寫低。係咪啊？唔開心嘅、開心嘅都可以寫低讚自己多啲，係咪啊？唔知大家咧有冇試過咧？真係去寫封信俾自己咁我試過喎。原來咧真係好意想不到嘅喎。當你能夠去咁樣去安慰自己，去寫信去讚自己嘅時候，或者係將各個嘅情緒能夠寫低嘅時候咧，其實係帶俾自己咧一啲嘅心靈嘅安慰嘅。好啦，咁最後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建立嗰個支持嘅系統啦。支持系統係咩意思咧？就係話當自己譬如話咧喺照顧人嗰個嘅情況咧係好忙碌嘅時候咧，咁我都希望大家咧唔好忽略咗社交啦。真係咧同自己嘅好好嘅朋友去維持一個嘅聯繫啦。因為咧，當你真係能夠咧去同一個嘅即係朋友，或者信得過嘅人去咁樣傾偈嘅時候咧，其實都能夠幫到你咧，去得到有個嘅支持感嘅咁變咗咧，就我都鼓勵大家咧係唔好忽略咗嗰個社交嘅重要性啦。第二咧就係話咧喺嗰個支持系統方面咧，其實可能大家當自己好忙碌，去想即係去諗自己係需要做啲咩嘅時候咧，我哋好容易會忽略身邊其實係有人可以幫到我哋噶咁所以咧，我想大家咧就係話咧，佢真係去停一停，諗一諗，其實我身邊有邊一個人咧，有邊個機構啊，或者係有邊一個姑娘咧係可以幫到我嘅或者有邊個親戚咧係有幫到我嘅，可能係我嘅侄，可能係我個外甥，係咪啊？可能係佢哋係真係得噶。咁變咗咧，呢啲都係一啲嘅情況，你可以去揾支援噶啦。另外啦，就係話咧，希望大家咧真係咧唔好猶豫啦，去揾自己嗰個醫療機構了解多啲嘅。譬如話，我真係覺得我接送係有困難嘅，有冇辦法我可以揾到個機構係可以幫到我去接送，減低我嗰個嘅負擔咧？咁呢個係例子之一啦。另外啦，揾人幫手啦，無論係你嘅家庭啦，你嗰個嘅社區啦，你嗰個嘅機構啦，都係一個嘅即係可以提供到你嗰個嘅支援啦。咁其實咧頭先我都講過，就係話咧要設立一個嘅健康界線啦。咁其實咧我都唔太重複得太多啦。咁其實大家都係即係可以諗一諗，就係話有啲乜嘢嘢係我可以控制嘅，有啲乜嘢嘢係我唔可以控制嘅。咁變咗咧，其實咧都鼓勵大家咧真係咧去諗一諗，我今日面對嘅嘢，我今日面對嗰個嘅被照顧者，佢嘅一啲態度，佢嘅一啲行為，佢嘅選擇，佢嘅說話係咪我能夠控制到嘅咧？如果我唔能夠控制到嘅時候咧，可能我能夠控制到嘅就係話我自己點樣樣對佢，係咪啊？我自己點樣樣去即係面對呢啲嘅困難。
好啦，嗱，咁最後咧幾分鐘咧，即係我都想同大家去即係去總結一下啦，嗰個實踐嘅建議啦，嚇。咁我想大家咧真係咧去諗一諗，停一停，諗一諗自己而家嗰個目前嘅狀態點樣樣。頭先我提過就係話嗰個嘅身心都係好多嘅情況啦，係咪啊？嚇，可能你已經覺得自己壓力好大，或者咧我已經覺得自己嗰個嘅行為咧已經係備受影響，係咪啊？嚇，咁唔緊要。而家知道都唔遲嘅啊！挑選幾個係點樣樣能夠幫到自己去調息嘅，去休息嘅一啲嘅練習啊，譬如話深呼吸、方形呼吸，譬如話咧我做冥想，或者係我同朋友聯繫啊，制定一下計劃，點樣樣咧？我今個禮拜或者我下個禮拜我可以咁樣做嚇，幫自己去記錄一下個變化啊！我今日做咗深呼吸。我會唔會係其實嗰個情緒會係好咗咧？係咪啊？或者係我做咗運動，會唔會係咧？我覺得放鬆咗咧？咁呢啲都係一啲嘅記錄變化啦。另外啦，同翻自己身邊嘅人去分享同埋交流啦，係咪啊？就唔好話真係自己一個人去面對呢啲嘅壓力啦，同埋過勞情況啦。嚇，咁另外啦，就係話咧，鼓勵大家用一個開放嘅態度啦。嚇，去嘗試唔同嘅嘢啦，就唔好成日都覺得自己係唔得噶啦，做唔到噶啦，冇希望噶啦，冇人幫到我噶啦，或者係咧，我係咁噶啦咁嚇。如果成日都係喺一個咁封閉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咧嗰個出路咧，自不然咧自己未必睇得清楚啦嚇。最後啦，就係話咧，去俾自己啦，同埋他人啦，包括被照顧者啦，一啲嘅理解啦。多分嘅明白，多分嘅理解，多分嘅空間，其實都係俾到自己一個嘅支持啦，鼓勵啦，同埋一個減壓嘅方式啦，咁今日咧我就多謝大家，我係預備咗咁多嘅資料俾大家，或者我都交翻俾即係各位啊，如果有問題嘅話，可以問一問，好唔好啊？Thank you。好，大家好，大家早晨，係聽到我講嘢啊，嗬，係非常之好。嗰個 PowerPoint 都睇到嘛，第一個頁。有家庭照顧者嚟問，係啦，咁咧就唔該晒黃姑娘啊，係啊，阿健社黃姑娘都講得好清楚，有關於咧家庭照顧者咧點樣去照料自己吓，令到自己咧都唔好身心過於疲勞啊吓。咁響開始我呢個嘅介紹啊，我哋介紹我哋家庭照顧者聯盟英文簡稱就 FCA 啦，全名就 Family Caregiver Alliance。咁我係陳姑娘啦，咁英文名 Queenie。咁就頭先講話咧，黃姑娘講咗咁多一啲嘅，即係家庭照顧者咧，其實面對緊身心健康嘅一啲嘅問題，一啲嘅情況。咁我哋咧，其實就係支援大家嘅。咁大家咧都係家庭照顧者啦。如果你係有家人啦、朋友喺屋企咧照顧緊嘅咧，咁你就係我哋服務對象。咁我哋家庭照顧者聯盟裏邊咧就免費嘅提供服務嘅，無論你有冇收入，或者有幾多收入我哋都有超過40年嘅歷史噶啦。咁所以咧如果你係啦，你咧係有家人或者朋友你照顧緊佢嘅，咁患有成人認知障礙或者咧係60歲以上嘅家人朋友咧，咁咧係你就係我哋服務對象。記得係你係家庭照顧者，你係照顧緊佢即係嗰位家人朋友嘅人啊，唔係咧嗰位可能患有認知障礙患有好似依家以下嘅dementia 失智症阿茲海默症嘅長者喎，唔係喎，係你係照顧緊家人嗰個。係咁頭先就有提到啦，我哋有6個服務員嘅。如果你係居住其中一個服務員，或者你照顧緊嘅家人朋友係其中響呢一個裏邊嘅服務員嘅話，都係我哋嘅服務範圍嚟嘅。咁我哋服務範圍做乜嘢咧？頭先黃姑娘講話，哇，家庭照顧者咧，都身心俱弊啊，咁都要需要支援啊，都需要揾幫手啊，咁就啱啦。就大家咧可以嚟揾一揾我哋咧就每一個嘅服務對象咧，就會安排一個嘅家庭顧問同你有1對1嘅傾偈啦，去了解下你嘅需要啦，安排一啲嘅資源俾你啦，
做一啲嘅轉介啦咁樣噶。咁我哋咧最受歡迎嘅咧就係一個喘息服務，就係休息金。咁好多朋友咧都好多時候來電嚟查詢我哋服務，都想話我想要休息金，我係點樣樣做啊？休息金嘅意思係我哋機構咧係由政府啦、州政府咧批咗一啲嘅款項，可以俾我哋嘅家庭照顧者去請一啲嘅護工過嚟幫忙。咁啊，每一個家庭照顧者咧，一生人咧只能夠係批核有一次嘅休息金啫。咁啊，如果你想申請呢一次嘅休息金咧，可以歡迎打電話嚟我哋機構415-434-3388，係啦，電話號碼係415-434-3388。咁你留言廣東話留言 OK 㗎啦，咁我哋會有資源嘅專員咧會覆返你。咁然後就會由家庭顧問啦，如果你係講廣東話嘅，主要就會由我咧去同大家做一個免費嘅評估，睇下你有啲咩嘅需要啊，有啲咩幫到手咁就大概係1個鐘至個半鐘啦嘅電話嘅評估就得㗎啦，我哋就唔使上門嘅，或者 Zoom 視像都係可以嘅。咁如果評估過後覺得你都係其實有需要去休息下喎，你都合適我哋接受呢個休息金嘅服務對象喎，咁我哋就會批核一個休息金。正如頭先所講啦，一生人咧，我哋有一次批核呢個休息金㗎。咁除咗你話我唔係真係想要休息金，或者休息金以外有冇其他支援啊？譬如頭先黃姑娘講到，譬如想了解多啲一啲醫療體系啊，一啲健康保險啊相關嘅問題啊，或者車安排啊，咁咧我哋咧都會可以幫到手，俾到一啲嘅資源嚟嘅，可以俾咗一啲轉介嚟嘅。咁頭先就有提過啦，如果你係照顧緊你嘅家人朋友，係提供緊無償幫助。咩叫無償幫助啊？就唔係 IHSS 嗰啲咧，就有錢收嗰啲嘅，係即係話你照顧緊你嘅可能爸爸媽媽啊，或者丈夫啊、妻子啊，但係咧就當然啦，冇收錢嘅咧。咁而佢哋又係60歲或以上，或者患有成人認知障礙嘅咧，都歡迎你嚟揾我哋嚇。咁呢啲係無償幫助嘅一啲例子啦嚇。頭先講咗啦，我哋嘅電話號碼415-434-3388，或者咧可以上我哋網頁查詢睇下我哋嘅服務。咁我哋個網站都有好多關於咧家庭照顧者裏邊一啲資源，譬如一啲嘅文章啊，一啲嘅 YouTube 影片啊，一啲之前做嘅講座啊，都有好多咧中文啊、廣東話嘅一啲資源喺裏邊嘅。咁我哋機構嘅網址咧就係 caregiver.org。係啦，caregiver.org 咁樣嘅。咁有興趣就即係記得可以打電話嚟俾我哋啊，或者你話聽完呢個講座之後，我識到隔離屋喎，或者我有親戚朋友佢照顧緊家人，自己都辛苦喎，都想揾支援喎，又係住頭先嗰6個縣嘅話咧，都歡迎你請佢打電話嚟415-434-3388。咁就係主要係嗰位家庭照顧者打電話嚟咯，就唔能夠幫人講嘅咁樣。